當時咧，據說啊，呢個戈爾巴喬夫咧就送咗一個嗰啲擺設就俾列根。咁啊，列根咧就不如有詐，就攞咗去白宮，就擺咗喺白宮嘅嗰個即係入邊嘅工作室。好啦，咁啊有次咧，隔咗好多年，發現到有問題喎。點解有問題啊？就係美國嘅呢個 CIA 監聽緊呢個蘇聯佢哋嘅間諜活動，竟然聽到白宮嘅聲音，佢哋先知道瀨嘢啦。即時去查個源頭，原來就係嗰件小擺設裏面裝咗偷聽器，幾年都可以運作到喎。佢哋話白宮俾人監聽咗8年，嗰個電池可以用8年咁犀利嘅咩？嗱，呢個我覺得咧，我都唔肯定係真定假嘅故事，呢個係蘇聯古仔嚟嘅，呢個前蘇聯古字嚟嘅，即係同你幾好嘅朋友都係呃鳩你嘅，可以，佢都係可以裝個偷聽器喺你嗰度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對於中共對於蘇聯呢一個列寧式嘅政權嘅國家咧，大家都要採取防備態度，佢哋係乜嘢都做得出嘅。